fancy 啊！睇下先，睇下先。佢講新嗰個 Excel 係冇嘅，死咯！我都唔知喎。跟住收到你，佢而家做晒舊嗰啲先。即係做晒之前已經揀咗嗰啲。係啦，佢意思係之前揀咗先，再加嗰啲，我哋而家就諗辦法再睇庫存，300幾蚊啫。呢個係孖田哥喎，300幾蚊冇可能呢個價錢，但係好少啊！呢個你要珍惜我哋啊！300幾蚊，我哋出邊見到人哋499蚊啊，出邊代購賣緊499蚊啊！如果中意黑色嘅男仔都啱㗎啦，呢個你喂好高大喎，Sam 咁喎，型到爆㗎啦！我嚟擺電腦擺到乜都擺到㗎啦，裏邊有內格，用一世㗎啦！呢個你即管買多幾個，真係老公、阿仔、阿女、自己一人一個交換，大家咩你都覺得值回票價，因為我哋唔會再翻牆㗎啦，因為唔會再做啊，因為太難約啦，個價錢又佢又好硬正喎。我哋今日傾到呢個價錢，我哋要俾咗好多錢，包場。咁你問我下次會唔會做？真係唔會，所以請珍惜今日。你見到全部都冇乜代購包場，你就知道行嘢服啦。一要近量，二佢冇數量嘅，即係你近量，你話俾我聽話，我團購我賣到幾百個㗎，佢冇幾百個俾你，幾十個，每一個款得幾十個，跟住要我哋包場一個好貴嘅費用，所以你問我唔會再有啊，所以你今場一定係全世界最抵嘅。因為我哋賣晒佢俾到我哋嘅庫存 that's it， 我哋就下次唔做啦，係啦，咁好啦，黑色嘅自己打 AM1， 天藍色係我而家睇下先，喂，天藍係淺定係深啊？你覺得？喂，皮姐啊，天藍係邊個啊？天藍係咪應該係淺啊？藍係咪應該係牛仔啊？係咪應該係牛仔啊？我有冇睇錯啊？等陣先，我又衰學人教勿擾，而家即刻唔好勿擾我啦，因為得我一條友做直播嘅啫嘛。而家天藍係邊個？死啦！我等你話俾我聽啊。Sky 係天藍，我夠知 Sky 係天藍咯。最淺嗰個 OK 最淺嗰個嚟，最淺嗰個好壞啊！比姐姐，我夠知 Sky 係天藍咯。我而家唔知自己嗰個係咪天藍啊嘛。好啦，嚟啦，呢個天藍色 Sky 啊係 AM2 最淺嗰個，之後牛仔布牛仔藍靚噶啦，呢個你放心啊，呢個我保證你買到賺到啊，呢個係我保證你買到賺到啊。呢個399蚊，我保證你係全場買到你就賺到啦！呢個係一個回本啊，關鍵字係 AM1 係藍色，唔係 AM1 係黑色，跟住就天藍色係 AM2，跟住就藍色啦，呢一個我係為咗佢嚟㗎，我係為咗佢先嚟做呢場直播，因為呢一個我自己都中意啊！如果你有見過我未孭咗一個，之前孭咗一個 Adidas 嘅，唔係 Nike 唔係黐線 Nike，Levi's 啊 ，Levi's 嗰個 crossover 嘅，咁我係好鬼死中意呢啲咁袋，我哋叫媽媽袋啊，同埋佢有個賣點㗎，佢咧夠大都唔係一個重點啊！你知唔知有時佢可以袋中袋啊？佢咧真係一個咧搞掂晒㗎啦！平時你有時出街咧一個夠輕冇重量有內格。有牌子又唔失禮，跟住之後一個搞掂晒。有時叫阿仔幫下手孭下袋，叫老公孭下袋，冇托手踭，因為比較中性啊。呢啲就真係又係我嚟去旅行，我哋有時去短旅行要擺下啲衫啊，幫小朋友袋下水樽啊，跟住之後幫手可能咁啱 supermarket 買嘢啊，要幫手擺啊，你真係一個搞掂㗎啦！呢啲一個就搞掂啦，自己買啦，自己揀啦。呢個係藍碼係 AM3 啊 ，AM3 再孭多一次個顏色俾你聽，咁我哋就唔翻轉頭啦。咁嗱，天藍色好叻，我今日着黑色衫，乜都襯到啊！天藍色，跟住就係黑色。跟住就係黑色啦，3個色都型，佢全部都係黑色，仲要係洗水料啊！所以好型。呢個係拆爆咗 IG 啊！呢個係卡包加到啦，加到啊！都要好多間店先加到個卡包。講緊邊個啊？頭
卡包賣晒，而家邊款啊？邊兩款啊？sorry。AW 同埋 AY 同埋 AW 呢兩款啱啱加翻。好，等我一陣啊！我哋上埋個卡包，你睇下賣晒啊！你知唔知？又要我哋近量，跟住又唔俾我哋量，跟住又要我哋跑數，又要馬兒跑得好，又要馬兒不吃草。你同佢講嚇，好似配貨咁配 Hermes 咁啊！你都唔知我哋而家話頭間年都要食草。咁咪係咯，懷疑人生，你知唔知配貨配到我哋兩條友？好嚟。下一個啦，喂！如果未買呢一款嘅牛仔咧，你都要衝喎。呢一款牛仔都勁型喎。你做功課袋，你做文件袋，你有時咧孭啲 elegant 嘅袋咧，即係孭啲貴啲嘅袋咧，跟住之後咧，有時搭過呢啲咧喺底度咧，我自己都係㗎。如果你哋有時見到我翻工，我唔係孭背囊咧，我就一定會孭過呢啲袋咧，我嚟擺電腦啊、擺文件啊，跟住再孭個好即係靚啲嘅袋啊，咁行嘅，咁出街嘅係型㗎。咁出去型㗎，你知有時我哋又想孭下啲好